大熱天時去邊度？綿城大排檔，村個街市就嚟到，入去睇下食啲乜嘢咯。早餐先39蚊，喺邊度揾嗰種雙蛋麵包獨茗茶？沙爹牛通粉、豉糊牛嚟㗎，真係生醃嘅，真係好中意食沙爹牛肉啊！返到香港第一時間就係食沙爹牛肉，試下咯。好嫩滑，好味。好鬆明。晚市有打邊爐，我哋都試下。